有抗爭，哪有改變？哪有改變？濟弱扶傾，濟弱扶傾，義無反顧，義無反顧。咁喺宣佈解散嘅時候咧，我亦都首先我要多謝我哋好多嘅支持我哋嘅默默咁支持我哋嘅香港嘅朋友，因為我哋過去幾年我哋喺街站，我哋好多嘅市民走過嚟拍一拍我，係咪加油？或者係暗暗地咁伸個大拇指出嚟，然後就係支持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啲嘅無聲嘅無言嘅支持咧，係對我哋過去幾年嚟咧堅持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精神力量。咁我喺度咧亦真係好多謝各位市民。咁最後咧我就即係強調一樣嘢，就係話我哋今次個主題就係寧化飛灰，不作浮塵。嗱，飛灰同浮塵一樣都係好細微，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企喺度，或者係差唔多全香港市民一樣，都係一個即係卑微到少到一個即係一個極點嘅嘢。但係飛灰有一樣嘢就係佢仲有光，仲有熱嘅。嗱，艱難前行啦，即係呢幾年我哋係艱難咁前行，到今日咧，我哋已經走到盡頭啦。我哋係有愧於心，因為我哋好明白喺而家嘅骨跑下，如果係骨跑嘅效應之下咧，社民連會係最後一個宣佈所謂括弧啊自願解散嘅組織。前路維艱，社民連作為一個組織咧，喺香港嘅社會運動史裏面，我哋要鞠躬落台啦。好即係困難重重啦，只能夠形容呢4年嘅日子嚇，咁係即係我哋都只係一啲普通想就住唔同議題有啲簡單嘅立場表態啦嚇。以往我哋會用好多創意嘅道具啊，會搞公投啊嚇，搞遊行啊咩都有嚇。咁但係去到而家只係可以最簡單喺街上面去派發一啲傳單啊，做一啲少少嘅演講咧，似乎已經係即係踩鋼線咁困難嘅時候啦。咁係但我都一直都希望係緊守住呢個言論自由嘅呢個少少嘅堡壘啦。咁但係作為一個政黨，當然係唔尋常嘅，即係我哋冇銀行戶口，我哋冇辦法去招收新嘅會員，甚至一啲基本嘅活動咧都係困難重重啦，好多限制啦。咁而今日我諗我都唔知道我哋到底係個立場喺香港而家算係即係保守啊，定係激進啦嚇？因為我哋喺街上派傳單，我覺得啲人嘅眼神已經覺得我哋係啲好不可能嘅一啲事情啦，係咪？咁而喺呢個咁不可持續嘅生態入邊咧，咁我諗我哋都今日係即係無奈都係要係解散啦。咁希望後人係仍然係記得曾經即係印一個傳單喺街上面派係幾咁平常、幾咁平凡嘅一件事咧嚇。咁今日應該係我呢幾年見過最多傳媒嚟採訪我哋社民連嘅一日啦。咁但係咧就好遺憾嘅，今日同時間亦都係我哋宣佈解散嘅一日。咁都亦都側面去反映咗，其實我哋嗰個發聲空間係喺呢幾年係有幾咁受限啦。咁其實社民連嘅困難亦都係反映整體嗰個社會嗰個自由，即係佢唔係淨係社民連或者泛民主派嘅問題，而係成個社會整體嘅嗰個言論嘅空間、表達嘅自由我哋組織嘅權利都係越嚟越受限啦、收縮啦。而我都會覺得係即係我哋社民連嘅解散咧，亦都係標誌咗一啲嘢嘅，就係標誌咗香港社會一個社會改造工程嘅里程碑。我盼望社民連係最後一個要解散嘅公民組織。我盼望我哋無需要再害怕講嘢同埋寫作，無需再害怕朝早6點鐘嘅敲門聲，無需要再害怕神秘嘅信件同埋電話。我盼望我哋有一日可以自由嘅聚會，嗰啲餐廳嗰啲器具唔會臨時嘅損壞，嗰啲廚師唔會突然打交，商場唔會突然裝修。我盼望我哋會有一日可以拎起我哋嘅選票，走入去票站，
為我哋自己相信嘅投下神聖嘅一票。呢個係我哋市民嘅公民權利嚟。社民連堅持嘅就係呢一樣嘢，我哋嘅公民權利，我哋唔應該係要去自動咁去放棄。咁但係到而家，當我哋要有咁多嘅考慮嘅時候，我哋就係只能夠好沉痛地宣佈我哋解散啦。啊，具體嘅我真係唔方便再多講啦。冇同我在場嗰兩隻包括當然會有啦，即係而家喺監獄嘅就係唯一一個即係長毛啫。咁佢聽咗之後，大家我諗其實都係同我哋在座所有人嘅一樣㗎啦，個諗法都係即係冇辦法。咁而係佢只好強調一樣嘢啫，希望我哋在座嘅人係平安啦嚇。可唔可以再嗌多次？嗌多次！零化飛灰，零化飛灰。